磁吸拉佢出嚟。Goggles 咁我呢個係我新買嘅，琴日其實已經拆咗出嚟，覺得哇好靚，為咗儀式感啦，想同大家而家測一次啦。佢嘅包裝真係幾有誠意，個 Goggles 嘅價錢係唔貴㗎，人仔754蚊，有兩個鏡片，一個陰天鏡，一個就係晴天鏡。原裝咧就係晴天嘅鏡片，好靚啊，我覺得。鏡片咧就係呢個牌子嘅，個牌子好出名嘅佢啲鏡片，咁係德國嘅品牌。主要咧其實因為佢顏值夠高啦，咁我先揀佢嘅。揀滑雪鏡咧最重要就係佢嗰個防霧嘅功能，因為如果你滑下雪嘅時候起霧咧，其實都幾痛苦，你又睇唔到前面嘢，驚撞到人，又唔知條路係點。如果你除咗個鏡唔用佢咧，咁呢啲大風雪就飛晒入隻眼度啦，或者飛晒落塊面度咧，其實都幾痛嘅。係個非常之功能性嘅滑雪裝備，我就帶俾大家睇下啦。銀面嘅雪鏡，我覺得好靚啊！佢仲有好多唔同嘅顏色，之後磁吸拉佢出嚟。當你搭纜車嘅時候，你想透下氣喎，咁你可以咁樣打開出嚟咯。另外一個鏡片陰天鏡，咁大風雪嘅時候能見度相對好低，就需要換上一個陰天嘅鏡片，能見度都真係爭好遠。當你晴天嘅時候就呢個，陰天啊大風雪咧就呢一個係可以換嘅，因為佢係磁吸嚟嘅。仲有個 tips 俾大家就係當你起霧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用紙巾或者手指去抹佢，因為你可能過咗10秒之後咧，佢都係一樣會起翻霧嘅，所以其實無補於事。我起霧嘅時候咧，就會建議大家去洗手間揾吹風機吹翻乾佢，戴咗上面之後咧就唔好再除啦。咁當冷空氣冇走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基本上唔會起霧，所以喺酒店戴好啦，出到去雪場滑雪嘅時候唔好除。每一塊鏡佢已經有一個防霧嘅塗層，反而你用紙巾去捽佢，用手指去刮佢咧，你會令到塗層咧係甩咗。咁甩咗之後佢就唔再防霧。當你滑完雪可能濕嘅，就揾吹風機吹一吹佢，確保佢乾爽，收翻好佢就得噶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好好保護你嘅雪鏡。